Hello，大家好，我哋係女孩不平凡嘅團隊啦，我係導演 Tracy，我係演員鄧浩，我係演員許欣怡，我係演員劉以琳 Elise。係 Hello，久等了各位。係唔好意思，我想有個小提問啊，我想問下咧，你哋有邊個睇咗套戲㗎啦？已經？Oh my god！太感人啦，好多謝你哋啊！咦，咁似乎我哋可以問翻啲同套戲相關嘅嘢，因為我本來諗，我驚好多人都仲未睇入場睇，好啊，咁我可能我都擔心在座仲有啲朋友仔未睇啦，我簡單介紹下佢哋三個角色啦。Natalie 喺入邊飾演嘅角色叫阿欣啦，咁佢就係一個就嚟中學畢業嘅喺澳門住嘅女仔啦，咁有好多佢自己嘅想法，但係又冇講出嚟啦。咁然後佢就遇到學者阿飛啦，咁阿飛就係一個讀fashion design 嘅，喺澳門讀 fashion design， 但係又冇乜用嘅，因為喺澳門讀 fashion design 嘅學者啦。咁然後佢哋兩個就有啲火花啦。如果你哋有睇到套戲嘅話，咁然後阿豪就係入邊橙色頭髮呢個，咁就係一個喺台灣嘅時期有啲迷失喺度，仲揾緊自己，無論喺愛情上同埋對自己嘅定義上都喺度揾緊自己嘅一個女仔。好，我介紹完啦。咁我因為知道大家可能有好多問題，我決定留翻啲時間俾大家問問題，我先開咗個頭先。咁咧，我問下三位，如果俾你哋揀喺呢套戲入邊嘅角色，即係 as 你真人，你最中意邊個角色咧？即係喺套戲入邊係點樣嘅中意啊？話喺點去中意，點嘅中意都得嘅，即係你比較喜歡邊個角色，或者你想同邊個角色做 friend， 或者想即係 close， 即係你覺得呢個人可以多認識一啲。如果係你真人，表姐，我表姐，其實或者漢寧，我覺得都阿晴，係好靚㗎佢。阿桃咧。最中意嘅角色應該都係表姐，因為我覺得有個咁樣嘅表姐係好開心嘅一件事咯，即係同埋就係成日家庭聚會，你可能就係有陣時想有一個人可以傾到偈，話互相了解，然後佢有一個好有趣嘅表姐，我覺得係好開心。我覺得係諗下先，我覺得都係表姐。你屋企有冇一個咁嘅表姐咧？咦？好似係有啊！即係細因為我有一個表妹一個表姐，我哋三個係幾 close 嘅。咁我哋咧年齡係間佢係爭好近嘅啫，即係每人爭10個月咁樣，一年都唔夠咁樣。然後嗰個表姐係其實係因為我青少年時期先識佢嘅，因為佢係我阿姨再婚跟住之後嘅一個好啲嘅嘅一個表姐嚟嘅。咁所以咧唔係由細到大嗰啲建立感情，係突然之間佢出現咗，然後係啊，然後咧佢又係嗰陣時著衫咧會好好睇啊，跟住就會覺得哇好即係好想同佢 friend 啊咁樣嗰啲，即係唔係嗰種咧，因為有啲表姐或者表弟表妹咧係嗰啲一齊食飯圍埋一齊食飯，跟住咧你會喺隔離睇佢打機咁樣，即唔係嗰啲 feel 嚟嘅，即係佢係真係好似可以俾到人生建議啊，或者係佢會出口成文啊，或者佢講嘢會好正咁樣嗰啲人咯。好啊。咁我再問下一個問題先。下一個問題咧係因為你咧，我嘅表姐咪寫咗上去咯。係你最中意嘅角色？哦，我唔揀嘅呢個，我咁樣太偏心啦。一定要揀，梗係揀你哋三個啦。因為我自己嘛，咁我咪係我諗下先。因為咧，我喺
就係我都有睇啲 social media 睇大家嘅評論啦，同埋 feedback。跟住咧我又有兩條線都大家好關注，一條係阿陶嘅線啦，一條係你哋嘅線。當然 Fish 同 Jennifer 條線都好多人討論。咁我問咗初戀線先啦。咁因為應該有好多你哋嘅 fans，咁我就問下啦你哋可唔可以分享下一個你哋初戀覺得自己做得最蠢嘅一件事？冇，即係你初戀係好唔蠢嘅。係咯，好精明。因為我唔係好中意嗰個啦，就係你中意我，所以可能我比較 chill 啲咯，即係我唔會做啲好緊張嘅決定，或者覺得好尷尬咯。我可以講下我第一個 date 就係佢約我去睇 Frozen 2咯，跟住我哋嗰個戲院係你繼續。我哋嗰個戲院喺我哋學校隔離。同埋好多人都係住嗰度附近，所以我哋都有撞到啲即係學校嘅人啦。咁但係我都冇嘢嘅，跟住之後我哋就去公園行下，跟住佢好靜，佢完全冇出過聲，跟住我要係咁同佢傾偈咯。但係我諗佢都開心嘅，因為佢即係翻完屋企，佢話都即係今日都好開心，你會唔會想再即係一齊睇一套戲？跟住我話。我覺得我哋做朋友最好啊咁樣。咦？咁你係拒絕咗佢？算係嘅，但係因為佢嗰時男仔真係好幼稚㗎，你知唔知啊？即係男仔本身已經好幼稚，但係更加係我哋嗰陣。唔係㗎，係你可以繼續。No scientifically 男仔係會成熟，佢哋成熟係兩年之後嘅。所以係咯，所以即係我哋嗰時 Grade 8，其實佢嘅成熟嘅程度係 Grade 6，咁我就同埋佢嘅性格係嗰種 class clown，即係成日喺喺班上講笑啊，咁我就覺得唉，你即係可愛嘅，咁但係我哋朋友先啦咁樣。我今朝都有 message 佢㗎，即係我哋一路都有保持做好嘅 friend。咁佢入場睇咗未啊？係有約啊，但係佢如果翻嚟嘅話，佢都會睇，即係如果有戲上嘅。太好啦！咁兩位姐姐分享下先啦。嘅初戀做過最蠢嘅一件事。太遠啦。蠢嘅話，同埋要係初戀嘅話。可以二選一嘅，如果咁啊，係。呢個係好無聊嘅分享，其實都不止真係好蠢嘅，但係一個好傻嘅一個分享。就係好細個嘅時候，我記得嗰陣時係我同嗰個男仔表白嘅，就係有一日打電話去佢屋企，跟住就同佢講話我中意你咁樣。咁啊叫做開始呢段關係啦。咁但係因為我哋成日都會睇電視見到人哋錫咧，好似錫好耐嘅，但係我哋就唔知道究竟中間嘅過程係發生緊啲咩事。咁所以我記得嗰陣時係同嗰個人係即係有嘗試想做呢個錫嘅嘢啦，咁就係黐住個嘴，然後就開始數秒數啦。因為係啦，嗰陣時唔係好知係一個點樣嘅事。咁你表白咗之後，過咗一段時間先錫，定係過咗一段時間，咁我哋就鼓起呢個勇氣去做呢件事嘅。但係我依家諗翻就覺得嗰陣時係一個即係好傻嘅一個 moment 咯，因為係啊，就係以為電視發生嘅嘢就係總之你停頓喺度啦，唔喐咁樣，跟住就開始數嗰個時間嘅過去。咁你哋有冇傾？即係話我哋而家錫啊係有傾嘅，即係所有嘢都係傾好咗嘅嗰種階段嚟嘅。都好嘅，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 gentleman 同好大家應該要學習嘅方向，因為即係要雙方都有呢個認知。嗰陣時純粹真係因為太過唔知邊度食學校咯。
哦，石啊，好似喺學校附近嘅一個位。之後好快又冇聯絡，好似畢咗業之後就冇再見，所以就好自然地小六咯。所以真係好細個。係好啦，輪到呢邊嘅姐姐啦。都有一件事，但係嗰唔係初戀咯，係都幾都幾蠢嘅，因為咧我係一個好執着嘅人嚟嘅，跟住咁從唔係我啲電話啊或者我啲記錄嗰啲相啊嗰啲咧，咁我會裝喺個 hard disk 度咁樣嗰啲啦，咁啊定期會 backup，但係有陣時好耐冇 backup 咁樣啦。anyway， 咁咧咁有一日咧，咁我想 backup 嘅時候咧，隻 hard disk 壞咗喎咁樣。咁但係入邊有好多回憶，咁因為我會分門別類嘅嗰陣時仲會，即係我同嗰個人嘅相或者嘅嘢，我會擺喺嗰隻 hard disk 度咁，佢唔喐佢壞咗啦，咁然後我拎去整啦。跟住之後整唔到，我去咗幾間都整唔到啊！咁我就好驚好心急，咁我又好執着。咁我衝動之下咧，因為同埋我係一個嗰啲三 C 殺手嚟嘅，唔知你哋明唔明啊？三 C 殺手真係好可怕，係啊，因為我係咧好多電子產品經我手咧就會壞咁樣噶啦。咁但係我嗰陣時就唔知點解發神經咧，覺得自己係可以得嘅咁樣，但係因為冇人幫到我，跟住咁我就上網學，跟住之後就 down 嗰啲 software 啊。跟住咧，同埋自己咧揾啲嗰啲螺絲批，即係細細地嗰啲咧，自己買嗰啲工具，跟住自己諗住要上網學咁樣去拆咗個 hard disk 自己整咁樣。係啊，跟住結果呢件係一件蠢事咯。應該平常嘅人係唔可以自己拆咗隻 hard disk 啦，然後自己整翻好嘅。嗱，呢個在場可能有啲電腦嘅高手，下次可以求救佢哋，而唔好自己拆開隻 hard disk。好唔緊要嘅，過去咗就由佢過去咗。好咁我哋咦？大家會唔會想喺我哋傾偈嘅過程當中提咗一轉問題先？我都可以繼續問嘅。其實你哋會唔會睇完套戲好有問題想問下三位？我想問關於恐龍 UFO 錄像啦，同埋嗰個任何嗰個角色咧，同佢嘅師妹一齊拍嗰輯相係唔知點解有咁嘅橋段？係。恐龍同埋外星人，我有一個得意嘅分享咁樣。其實咧個劇本咧曾經有一稿咧係有外星人存在喺個劇本入邊嘅，即係佢係即係成日有時行下街會望到好遠處，即係可能嗰邊角落頭有個外星人企咗喺度咁樣。跟住佢嘅畢業功課，我哋曾經都有 set 咧係拍即係關於啲外星人。咁其實最主要我諗呢樣嘢係即係佢對於自己好 fit in 唔到呢個世界嘅一個投射咯。咁所以我覺得美術指導好好，同埋造型佢哋都好好，就係即係雖然呢樣嘢後來等你監製話太溝啦吧，你突然之間你嗰度見到隻外星人，咁嗰隻外星人到底係特技定係真係揾人着衫，即係著衫做一隻外星人？咁我哋後來就取消咗呢個諗法啦。咁但係美術指導好好，因為好早佢已經入咗組，咁佢就將呢個 idea 擺翻喺我哋嘅陳設啦，即係包括佢哋兩個嘅房啊，包括其實雖然最後佢嘅 final project 阿圖嘅 final project 唔係做外星人，但係佢中間同阿學妹去玩嘅時候，其實嗰個 project 都仍然保留少少，即係關於外星人啊，人哋點睇呢隻外星人啊嘅元素喺入邊咁。Thank you。同埋我諗係個角色嗰個階段，真係成日都想做一啲唔傳統嘅嘢，即係可能大家同學好多時你會諗到啊，我做呢一個議題嘅話，咁應該係會容易啲講，或者有多啲分數嘅，即係呢一啲係其實可以預估得到嘅。但係可能阿取嗰個階段就係佢想做一啲同人哋唔同嘅嘢咯，或者就係依家好少會見到嘅題目，但係佢想嘗試嘅一個咁嘅階段。
好多謝你嘅問題。頭先係咪仲有人頭先想有問題啊？誒，係。髮型師都有講佢，因為係想聽多少少。係關於你嘅橙色頭髮嘅問題。其實橙色頭髮一開頭其實我哋喺劇本就已經係平頭嘅，咁但係劇本就寫紅色嘅咁但係後來我哋就同紅色嘅其實後來都係你提醒翻我，紅色其實有好多原因嘅。後來其實因為本身係同造型嗰個溝通上咧，其實你見阿飛係好多紅色嘅，包括佢當時染咗個紅色嘅頭啦、紅色電單車啦、紅色指甲啦、紅色打火機啦，咁所以佢有好多紅色嘅元素，咁所以本身就諗傳落去就應該即係阿陶，因為即係 Daphne 嗰個角色其實即係佢對學者我諗即係有好多個感情喺度嘅，即係除咗中意可能崇拜啊、傾慕啊咁所以就變開去到阿陶嘅時候，其實阿陶嘅架電單車都係紅色嘅咁樣，咁但係只不過喺造型上咧，我哋同造型師傾過，其實紅色未必咁好睇，係啦，咁。同埋因為佢間屋已經紅色啦，佢身邊有好多嘢都紅色啦。如果佢個頭再紅咧，可能會撞得勁得滯咁樣。咁所以我哋就覺得不如揀個亮啲嘅，唔係即係唔係真係鮮紅，但係橙色咁樣咯。不過阿陶都可以分享下，其實好慘嘅染嗰個頭，我諗其實當時應該都幾痛，係咪咧？染嗰頭髮。我都上海接受佢，我記得佢染嘅時候，佢係辛苦好多，因為佢有成個頭染，又比較耐時間。不過其實你係咪對於呢3個地方，即係我見你台灣即係台北、香港同澳門，其實佢整體嗰個美術嘅色溫都好唔一樣啊！即係其實呢個係咪都係你對於呢3個地方嘅一啲感受？其實都係，即係同攝影師同美術，其實我哋係一齊有溝通過嘅。跟住其實同埋造型咯，因為佢哋其實好好嘅。我哋即係溝通嗰個過程，其實係即係大家俾一啲 reference 出嚟啦，即係每個department head 咁樣。咁其實佢哋咁啱幾個，即係都有一個幾大嘅共識，即係關於喺色通上面。咁因為其實特別係攝影同美術。其實同造型都係嘅，即係佢哋個 tone 一定要一致咯。即係美術同造型就其實成日都係要就大家，因為如果大家都覺得譬如你應該要 colourful 啲嘅，但係如果個牆又好 colourful，你個人又好 colourful，就可能好壯咁樣。咁其實3個 tone 大概都係即係譬如喺攝影指導，我哋好早期同美術傾嘅時候，就係阿 Fish 同 Jennifer 嗰段係最容易去處理，因為相對佢哋其實面對緊啲好現實嘅問題，然後亦都係我諗對可能香港呢個城市嘅一個感覺，所以佢其實可能係稍為冷調一啲嘅。咁然後其實台北嘅部分就係其實相對佢係混亂當中係帶啲火紅嘅，即係佢好熱切嘅，即係同阿陶喺入邊演嘅嗰段關係一樣啦。然後初戀咧，反而其實初戀反而係傾得耐啲嘅嗰個色，因為本身咧澳門好多街燈都好黃啦已經，咁但係又覺得佢哋嗰對相對可以稍稍溫暖少少，咁所以都多謝我哋燈光指導啦高 Sir， 其實佢都花咗好多時間喺即係我諗喺個燈光設計上面，因為澳門有時啲街燈係。即係你可能就咁肉眼睇係好靚嘅，但係拍出嚟其實再執有少少複雜咁樣咯，佢太黃啦，好多燈都係。其實最後我諗譬如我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其實阿高 Sir 成日都遮晒啲真街燈再打過咯，係因為如果唔係就會佢哋兩個就會。黃晒，係。黃坦盛。係 ，thank you。我哋仲有冇觀眾嘅？好踴躍。好。其實我想知道女孩不平凡同骨妹嗰個共同物品係咩啊？係打火機嘛？
就 release 嗰個本筆哦你發表嘅 bingo，耶！你答中咗。你可唔可以詳細講俾其他觀眾聽？大家都好唔知。點解會有呢個討論？我都唔係好記得咗，但係只不過我記得係因為有睇過套戲嘅觀眾都會 feel 到套戲入邊其實真係好多細節，有好多小巧思導演擺入去啦。咁其中一個咧，我嗰陣時就係好問觀眾嘅朋友咁樣就話咁仲有其中一個小細節啊，咁啊可以體現到咧係體現到啲咩啊？嗰個情意結啦，骨妹係即係一個，因為導演係會擺咗一啲情意結咁樣嘅嘢咁樣啦，咁樣就係有啲聯繫嘅，即係係啦，骨妹日日喺度咁樣，跟住之後喺呢度都有咁樣，係啦，咁就係打火機啦 ，bingo。係，但我又冇好特登記得打火機呢件事，因為骨妹嗰個打火機都真係用得好靚啊嘛，個吹蠟燭嗰個，係啊，係。有冇觀眾有睇骨妹㗎？多謝你。咁有冇人睇完骨妹之後真係同人慶祝生日用嗰個？好浪漫喎，其實我都覺得。都幾冇 ready 同冇準備嘅比較浪漫啲嘅方法。OK， 好。sorry， 頭先呢邊有個觀眾。好，呢套戲咧3個主角咧，咁佢仲喺唔同嘅階段咧，佢咪用唔同嘅名嘅，阿欣、阿樂、阿水。咁我想問咧，阿欣同阿樂呢個名咧，即係會唔會係對導演有啲特別嘅意思啦？係。同埋咧，第二就係我睇翻骨妹咧，欣同樂咧都喺戲中裏邊有出唔同嘅名嘅。係。民宿啦，同埋個小朋友，咁對佢特別有啲意思啊？係。Thank you， 好多謝你睇到咁仔細。其實咧，阿 Lock 同阿欣呢個名咧，因為骨妹嘅編劇係阿健兒啦，咁呢套編劇係少華，其實就完全係冇夾過嘅。咁但係反而頭先你提到阿 Lock 同阿欣，確實因為喺骨妹嘅時候改名嘅時候係有特登嘅，因為即係佢哋阿 Fish 同 Jennifer 演嗰個角色就話如果第日我哋有小朋友要叫做樂樂，跟住女仔就叫阿欣，好似係咁樣。咁所以嗰個民宿係特登嘅，當時台灣嘅民宿。咁但係放到嚟呢度咧，其實我唯一有擺一個小嘅骨妹嘅彩蛋，就只係骨妹唔係即係阿 Fish 同阿 Jennifer 喺天台嗰一段戲咧，咁佢哋咪即係阿 Fish 喺度1、2、3、1、2、3喺度影相嗰陣時，佢哋中間咪有個小朋友嘅，嗰個小朋友叫樂樂咯，就係特登。其實嗰個係好無聊嘅，係因為嗰日現場我啦阿 Fish 同 Jennifer 喺度嘅時候就咁啱傾開話你仲記唔記得之前我哋嗰個小朋友叫咩名啊？叫樂樂。咁所以我哋就將其實喺現場先決定嘅，就現場叫咗嗰個小朋友做樂樂，就擺咗一個小彩蛋喺嗰度。反而嗰個樂樂就係特登嘅咁樣。多謝你。我哋仲有冇觀眾想問問題咧？冇唔緊要，我都仲有問題問你哋嘅。嗱，你哋有可以隨時截停我嘅。又問下頭先問完呢個初戀CP 線啦，咁我哋又嚟問下阿陶嘅嗰條線啦。即係其實我諗阿陶嗰條線嘅嗰個關係，其實我哋幾次都有講係啲叫做好相對好有毒嘅關係啦，即係喺即係青春嘅時候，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大家喺生命入邊有冇啲好有毒嘅關係咧？姐姐先啦，今次好啊？有嘅，有啊。可唔可以延伸少少？可以唔好好具體咁樣講。
有毒嘅關係，我覺得，因為咧，尤其是我係一個咧好容易受人影響嘅人嚟嘅，即係可能係譬如好似 Natalie 佢比較活潑啦，同埋比較即係個人好 positive 啦。咁樣我嗰期咧，我黐住佢咧，我個人咧就好似變咗，即係好似變咗同佢同一個顏色咁樣。我係比較有呢種體質，然後所以好明顯嘅，即係所以即係當同一個即係 toxic 啲嘅人一齊啊，或者係你哋嘅氣場，唔知點解有啲人就係咁嘅啦，即係你同佢嘅氣場一碰埋一齊咧，就會兩個咧就會變到好有害咯，同埋會變到好似大家好躁狂啊，又或者係即係你見到啊嗰度有個電風扇嗰度就掹落嚟啊，即係嗰陣時係真係咁啊，即係唔知點解係變到成個人性情大變咁樣，咁就覺得咁你即係呢段關係係真係即係唔係即係對我哋兩個嚟講都唔好咯，因為我哋兩個冇一齊進步，而我哋兩個係情緒各方面係一齊退步緊，或者係唔好嘅影響咁樣嘅，係啊。但係通常喺一段咁樣嘅關係入邊會點樣？要點樣處理咧？其實係好難嘅，因為身處喺當中咧都好難睇得清，都係事後之後你先至會好似我依家咁樣講得出呢啲嘢嘅，所以可能係身邊啲人，係啦，就係有陣時要信任下身邊嘅人同埋屋企人嘅建議咯，因為佢哋會睇到你嘅轉變。有時你即係佢哋講你就覺得越唔想聽。係啊，嗰陣時會係咁咯，都係要經歷過先明嘅呢啲嘢。不過我有陣時覺得，即係雖然啦，可能有陣時人好似會去咗一個好 toxic 嘅呈現話個關係嘅狀態，咁但係佢始終佢都係代表住嗰個人願意喺對方展露佢脆弱嘅一面咯。咁佢都一定係夠愛，佢先會有呢一個呈現出嚟。如果佢係喺個關係，佢一啲都唔 care，或者佢唔係特別中意對方，其實佢可以即係亦都係反映咗可能佢自己內心嘅一啲，可能係細個嘅嘢，或者係就係佢缺嘅一啲嘢，所以佢先至用呢個方式去展現出嚟咯。但係即係當然啦，咁都唔會希望嗰個關係去到好惡劣嘅程度咯，亦都要好睇對方，即係佢自己覺得自己剔唔剔到呢樣嘢。即係我覺得好似即係如果你嗰一刻你未準備好去處理到呢件事嘅時候，真係要好為自己 set 翻一個界線咯。而有陣時或者佢可能經歷完，或者佢曾經啦，即係你經歷過一啲有害嘅關係，去到可能再進入下一段關係，你 feel 到你嘅對方係有呢一個方向嘅時候，或者自己某一刻即係會有一個覺得自己其實係可以包容到，或者係可以支持到佢去過到呢個時刻嘅，即係有陣時亦都可能只係一個階段嘅啫。我唔知我咁樣講係咪都幾認同。即係好難知道幾時係即係夠，或者幾時係可以即係繼續同佢一齊捱落去咯。我覺得好多時候唔止係另一半係會有啲 toxic 嘅關係，但係其實好多時候我有經歷過就係朋友咯。因為我係一個好尊重我啲朋友，同埋我好中意佢哋，同埋我好想佢哋中意我咯。所以我會盡量，同埋我係一個非常之唔中意有同任何人有衝突或者矛盾嘅人，即係我會盡量去避開任何會令到我哋嗌交或者唔同意對方嘅想法嘅一啲情況咯。所以我會盡量即係樣嘢都就住佢哋，或者如果有嘢係我覺得唔舒服，我唔會講出嚟。咁其實有時候我覺得呢啲即係我哋叫 toxic 嘅情況，有時候其實都係自己嘅責任，都要出聲咯。即係你都要知道幾時我係咪其實我係咪因為自己冇出聲？咁佢點會？你唔可以賴佢哋，因為佢哋根本都唔知你有呢種感受。所以我都係即係學習緊點樣去即係真誠啲，即係同身邊嘅人真係講出我嘅感受，然之後相信佢哋唔會嬲。因為如果佢哋係真係你嘅朋友，佢哋會好感謝。即係我都成日諗，如果有我嘅朋友同我講翻佢哋心中嘅想法，我一定唔會嬲啦。我會覺得哇，多謝你同我講喎。如果你唔講，我唔會知喎。咁所以係
啱你分享嘅時候，我覺得呢個諗法好阿欣啊，因為我覺得好似即係即係作為一個。即係雖然可能，即係我都其實講過好多次Natalie 可能外在上佢唔係咁，即係同我哋個角色入邊啊，因唔係好似，但係我諗即係嗰種體貼，但係偶爾會傷到自己嘅習慣，我諗係有啲相似嘅。但係好似頭先 Natalie 講咁啊，同埋阿陶講，我諗其實係即係幾時要知道係自己嘅一個極限咯，而我諗阿取嗰個角色其實就都某程度都好嘅，就係佢知道去到極限，佢就走咗咯，但係就我唔知。但係我覺得呢樣嘢都好有趣，即係講緊我哋點樣去學會同我即係喺關係之中有一個健康嘅溝通。我覺得特別係我哋即係亞洲人社會，其實我哋由細到大都唔係好鼓勵我哋去表達感受。變相其實唔係淨係親密關係，我覺得親密關係係最直接嘅，因為係睇到好多自己嘅黑暗面嘅。但係同時間即係朋友關係，甚至同父母即係家庭關係，其實都唔係好識得去建立一個健康嘅溝通。呢樣嘢應該由邊度開始做起咧？由我覺得可以帶大家嘅爸爸媽媽入場睇《女孩不平凡》開始做起。我哋呢三段關係都唔係好識得溝通。唔係，就俾爸爸媽媽睇下，其實有時我哋有啲嘢講唔到出口，我唔知點樣同你表達，但係其實我都係愛你嘅咁樣，都係一個好嘅方法。咁乜？但係我覺得其實我認同阿陶講嘅，我諗呢個都係就算即係好似我而家到呢個年紀，我諗我都仍然會有時要去諗點樣去，無論喺親密關係上面定係同屋企人上面，其實都仲有呢啲嘅，即係講與唔講咁樣嘅嗰樣嘢，講幾多，然後我表達幾多，然後即係我哋嘅關係應該要點樣持續落去。咁我諗都係一個好似似乎係一個漫漫長路需要學習嘅話題。我之前 Natalie 啱啱講就係學會即係真誠去面對關係，同埋想表達嘅時候就好好表達自己嘅感受啦，同對方。始終對方都唔會估到自己諗緊乜。好啊！我突然之間覺得我哋好有深度。好，後邊有問題。想問多少少關於選角同埋幾位準備角色。即係我第一個問題咧，會係我知導演你都應該一路寫劇本或者同傾嗰個過程都會諗揾翻 Jennifer 同 Fish 翻嚟嘅。其實有冇話因為覺得阿 Fish 比較似阿徐樂欣，所以揾佢，定有冇諗過其實 swap 佢哋咧？咁另外想問幾位演員，因為我睇幾位嗰個階段咧，我又唔會好大 question mark 話點解，我覺得好 make sense。特別係阿鄧曹小姐咧，你個側面係有啲位係好似阿徐欣先。好幾個位我覺得似嘅，反而係佢靚咁多，我多謝你。同埋我想知有冇即係喺呢位演員身上偷到一啲咩 element 出嚟啊？或甚至學者同埋貝貝嘅原型可以分享少少咯。我分享咗 Fish 同 Jennifer 先。阿 Fish 同 Jennifer 咧，其實佢哋其實阿 Fish 好早我就覺得應該係徐樂欣嘅。最主要嘅原因我諗係特質上嘅一啲嘢，即係嗰一種，同埋因為其實我諗係之前有啲訪問我都有講過，其實因為我哋真係識咗好耐，即係由軍妹到而家，其實識咗10年8年。其實我諗我亦都能夠感受到佢。即係特別可能前幾年啦，而家當然非常好。我諗前幾年佢喺佢自己嘅一啲人生嘅過程入邊，佢有好多疑惑嘅都係啊！即無論我諗係喺事業上或者咩，咁其實我諗嗰個呢個部分係令我覺得其實好重疊嘅同個角色，甚至其實當阿 Fish 演嘅時候，我覺得佢大於我本身諗嘅嗰樣嘢，即係對於嗰個事業上嘅迷惘啊，或者係其實
齋係貝貝同阿 Lock 嘅嗰個關係，其實我哋都溝通咗好多次，即係因為佢又唔完全淨係個劇本嘅關係啦，因為我哋其實好希望佢有更多人有共鳴啦，即係其實喺現實生活當中，你總係會遇到咁樣嘅時候，即係其實你可能有好多嘢你想做，但係你另一半可能佢亦都雖然係愛你，但係佢可能佢亦都要考慮好多現實上嘅嘢。咁所以呢個方面，我覺得其實阿 Fish 亦都令我加咗好多嘢喺個角色度咯，即係同佢溝通完之後。咁所以反而其實呢次即係阿 Fish 同 Jennifer，我又冇諗過調轉佢哋兩個角色，就好早就覺得阿 Fish 應該係阿 Lock 咁樣，係。然後我喺導演身上，我覺得係揾，但係我又唔係好識得形容嗰啲感覺係乜嘢。總之就係一啲我對你嘅一啲感覺，覺得好似同呢個角色好連結嘅部分啦，或者係同埋因為咧，我哋開拍之前咧，Tracy 佢都有 send 到佢以前嘅一個作品《貴女孩》俾我睇嘅。咁因為嗰個係一個紀錄片啦，同埋嗰個紀錄片佢喺裏面咧，佢都有直接去訪問翻自己嘅屋企人，即係我覺得係好多呢啲種種嘅細節裏邊，係咯，去揾佢嘅一啲特質。今晚 send 翻俾你睇，今晚 send 翻俾你睇。可以講。你講先。佢話準備角色。準備角色。呢一個準備角色，唉，好辛酸啊！因為咧，我一早就知道我呢一個角色咧係一個角色原型嘅，即係導演佢以前都係一個學者咁樣咯。然後但係因為佢收得好埋，即係導演都有少女心事咁樣，咁就收得好埋，咁就唔俾人知，咁就變咗我自己就不過好彩我中學時期其實我都有。即係都有發生咗呢啲嘢嘅咁樣，發生咗呢啲嘢，有即係又有一個 crush 咁樣啦，然後咧有類似咁樣觸電嘅感覺，咁我就攞翻呢一個 crush 嚟做一個可能參考嘅嘢，咁因為咁啱嗰陣時嘅嗰個觸電嘅嗰個人咧，就即係都係一個比較型型地啊，同埋好有自己想法，好有自己主見啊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嗰個感覺係似嘅咁樣，咁所以我就諗翻起我當初對佢嗰個感覺係點，同埋我當初佢係啲乜嘢感覺呈現到，令到我對佢會有 feel 啊點樣咧？咁我就攞翻呢一啲感覺嚟用。我都係有諗翻之前，即係好 admire 嘅一啲姐姐嘅嗰種感受，因為我都會好即係成日都覺得哇佢好靚，佢好叻，即係佢好善良，我都想即係同佢做朋友或者想似佢，我好容易即係好容易好 admire 一啲人，咁所以我都有用翻呢啲感受，之後我都盡量去甩開平時自己嘅一啲小表情或者小動作，因為我覺得呢啲係會好快就睇得出我係許欣妍，即係我本人。咁但係呢個角色一定唔會做嗰啲咁嘅嘢，即係我好成咁樣喐啊，或者連眨眼啊，或者 even 有時即係講台詞之前，你有時會有一啲預感，即係好多人講台詞之前可能會一下或者開，即係個嘴巴已經擘開咗，咁我會盡量去減少呢啲所有嘢，然之後 Tracy 都好有幫助，即係佢話你呢個 take 太叻啦，你可唔可以即係阿欣翻少少？然之後佢都有提我過幾年就變成鄧豪呢個角色，咁點？因為始終都要練，即係當然中間係見唔到好多嘅，但係始終都要練翻少少。咁我記得我哋唱 K 嗰場因為我阿欣係醉醉地嘅，咁我。即係我演醉醉地嘅狀態，我好容易開始好 girly，跟住我就跟住 Tracy 就話你唔可以咁，佢話你可唔可以少翻呢啲呢啲嘢，因為佢話始終都係要變成即係佢咁嘅一個人，所以就呢啲咯。其實係好難嘅，因為呢啲係下意識你會做出嚟，同埋你已經專注緊
嗰場戲嘅情緒同埋台詞，咁你又要揀翻呢啲嘢係即係係啦。其實 Annette 好少嘅，雖然頭先佢話即係我有時會提醒佢，其實佢大部分時間我覺得都好喺嗰個角色入邊嘅。佢係唯一即係頭先提嗰場，因為我諗嗰個難度太多，因為佢又要 act as 飲醉酒。好唔好嘅，因為 sorry 就係我有好多群演嘅時候，我好緊張同埋好怕醜咯，所以嗰場都好多人，咁我就更加覺得唔好望住我係啊。係，同埋因為嗰場又要錫好多人，跟住又飲醉酒啦，然後又要玩骰盅啦，然後咧當日我其實係然後又要唱歌啦。當日我就發現咧，原來而家啲00後咧係唔知咩係骰盅。我係當日點解我會發現咧？因為我有帶 earphone，咁跟住之後咧，咁副導演去排佢哋啦，排戲咁樣啦，跟住突然之間我喺個 earphone度我就聽到有啲 extra 講。即係點啊？即係嗰個骰盅係咩意思？即係佢唔識玩骰盅，又唔識玩15、20啦。跟住我心諗，哦，大鑊啦！原來係有咁大嘅年代差，因為即係當時現場嘅臨演應該同人咧係差唔多年紀，佢哋係完全唔知做咩咁。咁所以我哋副導演又落去教咗佢哋一輪，包括骰盅同15、20咁樣。好，咁我哋後邊。我第二次睇嘅，咁我想問翻咧，問翻導演咧，你其實有3個階段㗎嘛？咁我見阿 Fish 最後上架咧，即係同埋結婚啦。咁但係其實即係內心處有冇話邊一段關係先係導演心目中，即係喺成個 life 入邊最深刻？哇！音樂，我好懶，哇！即係坐立不安啊，咁樣搞到我咁我諗喺成段關係入邊，對於阿 Lock 嚟講啦，唔好講對於我嚟講啦，我諗一定係背嘅，因為佢最後即係始終其實前面都係一啲令佢成長嘅人，而最後佢決定留低，決定即係一齊去，即係雖然其實好多觀眾都問過，嗰個結婚未必代表啲乜嘢嘅，其實因為佢都係要供樓，都係拍唔到戲咁樣啦。咁但係係一個對愛，即係對於對方會一齊行落去嘅一個承諾咯。咁所以我諗對於阿 Lock 嚟講就一定係背嘅。哇！滴晒汗啊，突然之間。OK， 我哋可能最後一個問題。有冇朋友仔問最後一個問題？我可唔可以做嗰個？好啊，交俾你啦咁。其實我想問關於媽媽嘅角色嘅，因為其實頭先亦都有提及到啦，即係以前有個作品叫《櫃女孩》，咁佢嗰個作品咧其實都係關於訪問翻佢身邊啦，同埋佢甚至佢自己嘅即係自己身邊嘅同志嘅朋友嘅記錄翻同埋一啲訪問啦，咁佢甚至就係有直接去訪問自己嘅屋企人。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有勇氣嘅決定嚟嘅，仲要係咯，即係同埋呢個作品亦都好真誠啦。即係如果有機會，大家可以去睇下。我好想知道你當時選擇去訪問你爸爸媽媽嘅時候，你個感受係點樣嘅？同埋亦都再，因為呢段戲都有屋企人嘅角色啦，即係你將佢去擺埋落去嘅時候，你對於媽媽嘅心路歷程嗰個感受又係點樣？其實我諗對於媽媽呢樣嘢咧，即係因為當時其實真係10幾年前就係再拍骨妹再前少少拍嘅嗰條紀錄片。其實當時我諗係拍嘅時候咧，同我再隔咗幾年睇已經好唔同。即係我諗拍嗰陣時咧，其實我點解會 share 俾阿圖睇唔 share 俾你睇咧？其實個原因係因為我覺得我拍嘅當下好取，即係其實我係好需要認同啊！即係其實 even 我覺得有少少自私嘅，其實而家諗翻係咩？即係當然係嗰個階段嘅我，因為係好想好想屋企人話俾你知 ，OK 㗎，我好接受你，即係你係點我都愛你嘅，即係你好想獲得呢個答案，所以即係當時拍完之後就覺得啊。我想做呢個訪問，即係我諗唔單止喺媽媽入邊，亦都有即係提及爸爸。其實即係佢都係
即係入邊其實係有少少，我都有少少 set up 佢嘅，我都唔好意思而家諗翻嚟，因為我哋係 hidden camera 拍佢，係啦，其實。即係我覺得係唔係咁好嘅，其實大家唔好學。即係其實係去拍佢一個反應，到底你點諗？而其實佢當時係冇答嘅。咁當一刻拍嘅時候，我係有少少覺得，即係點解咧？或者有好多 question 嘅。但係隔咗幾年之後，我同另外一個朋友傾偈，咁啱有一個 screening。其實我自己有睇翻，其實我點解要咁迫切去逼佢俾一個答案落嚟，喺嗰個當下，即係我諗喺呢套戲入邊，即係亦都有啲觀眾問啦，即係媽媽啊，我哋冇交代媽媽嗰個轉變，但係我諗即係其實對於come out 呢件事，或者係對於你嘅小朋友變咗第二個人呢件事，其實我諗父母都需要好長時間去適應，或者佢都唔係一個當下可以適應得到，所以即係你好難去逼一個人喺一瞬間改變一個價值觀，然後同你講哇，好好，我接受你啦，我接受你，無論你係乜嘢形狀，即係其實好難，所以我覺得後來啊，隔翻幾年，亦都到我而家呢個年紀再睇嘅時候，我就覺得其實即係當然我會明白作為小朋友嘅時候，其實你好想人哋擁抱你，或者好想有人可以無條件地同佢講啊，你點都好，我都會愛你。但係我覺得反向呢個要求有時係對於父母嚟講，可能都係要多一啲時間俾佢哋去適應咯，而都期望。所以我話點解帶爸爸媽媽去睇《女孩不平凡》係一件好事，就係我覺得佢哋其實。因為佢哋有幾十年嘅既定價值觀喺個腦裏面，即係你好難期望一瞬間佢會變咗一個人，一瞬間佢可以接受呢個世界好多嘢。咁但係即係都係希望用作品又好，用大家嘅愛又好，去俾佢哋睇到其實啊，我哋都係咯，即係無論我哋中意啲咩，或者無論我哋做啲咩，我哋都係可以過得好好地嘅咁樣咯。係 ，OK。多謝你嘅分享。好啊。我哋今日咧，大家影咗嘅片同埋相，記得喺我哋嘅 social media 可以 tag 翻我哋啦 ，tag Golden 先 ，tag 阿圖 ，tag Natalie、Lee 再 tag 我啦。咁阿圖，我想問一個問題，我係幫呢個廣大嘅觀眾問你，你係冇 thread 㗎嗬？我都冇。但係佢哋好似 at 到你，但 at 唔到阿圖，因為有觀眾 at 我問我點解 at 唔到阿圖，我話阿圖應該係冇 flash 嘅嚇，係嘛？係。係咁，但係唔緊要嘅，你可以 IG at 佢嘅，係啊，或者你 at 我幫你交俾佢咯張相。好 ，thank you。好啊，我哋大合照，我哋係咪？呢邊角落鏡頭先啊！好，3、2、1，好嚟多一張啊！3、2、1，好，唔該晒咁多位。